唔係最簡單嘅問題就係話，你唔可以話一國咧係大過兩制。居然台上講者有人鼓吹到講話兩制大於一國喎。喂，咁啊，我唔知佢喺呢邊度爆出嚟㗎啦，即係佢本人嚇，佢係咩國籍嘅咧？啊，所以話喂咩叫公投啫？13億唔多過香港700幾萬人，你喺學生會講嘅嘢，17後冇公眾冇飯食唔緊要，只要大家出嚟嗌3聲民主。沙士嘅期間，我哋喺邊度啊？嚇 OK 好，金融風暴你喺邊度啊？好多謝你朋友。我冇話呢邊仲有冇第人想發言？兩制大過一國。阿叔你唔好屈我，你唔可以話一國咧係大過兩制。我冇話呢邊仲有冇第人想發言？兩制大過一國。我幫美國佬講嘢，我使幫美國佬講嘢。乜條啊？你話我講嘢冇 point，我講嘢都唔知幾撚咁有 point 啊！我講嘢都好有 point 啊！我識講粗口啊，死明！